好，大家請合掌，三稱佛號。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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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無上甚深微妙法。無上甚深微妙法。百千萬劫難遭遇。百千萬劫難遭遇。我今見聞得受持。我今見聞得受持。願解如來真實義。願解如來真實義。好，大家請放掌。好，阿彌陀佛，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妙法華講堂繼續我哋咧今日嘅誦呢個大般涅槃經咁我哋有喺誦經之前有1小時嘅經文上面嘅導讀不經不覺咧，我哋其實今日咧就我哋去到今日會誦到兩品我哋去到卷20噶啦咁咧今日我哋會有兩品嘅內容包括係梵行品最後嘅部分仲有一品係新嘅但係比較短嘅叫嬰兒行品我哋等下盡量我哋把握時間啦，可以講得幾多得幾多啦內容呢兩品咧裏邊要先講咗咧就係呢一個梵行品裏邊咧最後嗰個內容上一次咧我哋已經講到係阿闍世王阿闍世王咧就因為身患重病啦身體好多瘡心裏邊又好自責原因係乜嘢咧？就因為呢個之前害佢自己嘅父親跟住父親就死埋啦跟住咧自己就有呢個驚恐知道自己嘅將會墮落去因為殺父會墮落去呢個無間地獄就好擔心群臣咧就種種嘅開導啦但係因為佢哋都係邪知邪見最後好彩咧就有善友呢一個耆婆能夠咧點樣咧去介紹俾佢你唯有可以幫到你嘅只有佛當然啦就喺到今次嘅內容咧咁就因為承接之前咧就阿闍世王嘅父親突然間就勸自己兒子話俾佢聽你好快啲去你快啲去見佛陀因為佢之前仲未下定決心你快啲去見佛陀因為點解佛陀就嚟要入你盤噶啦你再唔去咧你冇機會懺悔噶啦你冇機會可以翻身可以咁講咁所以咧佢就去到呢一個情節今次咧要講嘅就係要準備去但係佢其實而家都未有決心嘅但係咧佢就聽到咩嘢咧？聽到頻婆娑羅王咁樣講之後咧，咁佢知道咧因為阿闍世王知道佛陀要入滅咁入滅咧就會離開咁但係佢對於佛入滅呢件事啦，佢有一個誤解。佢以為咧佛一入滅咗之後咧就叫徹底入滅啦，咁就係叫做咩咧？佢想懺悔就冇機會佢哋因為阿闍世子佢對於佛入滅呢件事咧就好似話佢就會消失咗啦，咁所以佢就諗到自己罪孽咁深重嘅時候咧，咁佢就冇辦法就可以揾到佛陀懺悔求救所以咧佢就點樣咧？佢就暈咗啦去到呢度487頁嘅內容咧，裏邊咧就講第一句爾時世尊在雙樹間見阿闍世悶絕辟地即告大眾我今當為是王住世至無量劫咁呢度一開始嘅時候就係咁阿闍世王暈咗佛陀咧就點講佛陀就話咧我當去，因為佛陀喺娑羅雙樹而家係咪就同大眾講我今日要為王咧住世無量劫咦咁你哋聽咗有咩問題因為咧我哋講嘅佛咧就話咗要入滅嘅啦嘛而家咧因為為咗王或者阿闍世王咧跟住咧就話我要住無量劫啦唔入涅盤啦咁樣咁你哋覺得怪唔怪覺得好怪咁所以咧就唔知我哋覺得怪咁迦葉菩薩咧都怪覺得怪質疑係質疑咧喺487頁最尾嗰行咧迦葉菩薩白佛言世尊如來當為無量眾生不入涅盤何故獨為阿闍世王即係佢意思就係話咧
咁佛陀你應該要為所有嘅眾生入涅盤啊嘛？點解而家淨係單單為阿闍世王而住世入涅盤咧？個意思係咁樣嚇。咁啊就呢個咧就迦葉菩薩咧就問啦嚇。咁啊之後咧就引申咗乜嘢咧？引申到咧就係佛咧要講咧呢個阿闍世咧為阿闍世啊呢個字啊呢個字咧其實咧就唔係好似字面咁解嘅啊。咁咧佛咧就講啊呢個第488頁咧開始咧就一連串去講係嘛。嗰個為係咩意思咧？阿闍世又係咩意思咧？啊咁佢裏邊其實為啊其實就代表講緊係一切凡夫。為係乜嘢啊？係一切有為嘅眾生啊！咁啊，為咧就係不見佛性嘅眾生啊，為就係阿難啊、迦葉呢啲咁嘅聲聞眾啊。咁啊，因為未徹底見到佛性，所以咧仲要需要教化嘅眾生啊。咁佢講緊係呢啲嘅人啊，其實係咩意思咧？即係話我而家話為邊個，其實咧唔係淨係為阿闍世王，係為我哋未見佛性嘅眾生。仲係凡夫位嘅眾生啊！咁阿闍世係咩意思咧？喺488、489頁咧就講緊有話，阿闍世又代表咩啊？沉淪之人，沉淪之人有邊個啊？犯五逆重罪嘅一切嘅眾生啊，或者叫做具足煩惱嘅一切嘅眾生啊，或者未發菩提心嘅一切眾生啊。咁所以咧，其實咧佛陀要講嗰個要講嘅呢個為阿闍世咧，其實要指嘅唔係阿闍世王啊，唔係為緊阿闍世王，係為緊一啲凡夫嘅眾生，有煩惱嘅眾生，未見佛性嘅眾生，未發菩提心嘅眾生啊嘅意思啊，係咁樣解嘅嚇。咁啊，所以咧其實就係佛咧就去回應翻呢個迦葉菩薩，我唔係獨為阿闍世王，而係阿闍世王就係佢哋呢一度裏邊呢一班人裏邊嘅人啊，就係呢個範疇裏邊嘅人啊。咁所以咧佢裏邊咧其實就又再去講啊，所謂阿闍同埋呢個所謂世嘅咩意思啊？阿闍世咧，大家阿闍係咩意思啊？大家知道阿闍世咪有一個意思叫做未生緣嘅，有冇聽過啊？未生緣係咩意思啊？如果喺出邊嘅經典嚟講咧都有好多種啊。未生緣咧，你就要講嘅就係話喺結緣未出生之前一個叫做未生緣啊。咁大家如果你讀過其他嘅經典咧，知道啊，因為咧佢本身咧就係過去就曾經做過仙人啊嘛嚇。咁跟住咧就因為某種原因，咁跟住咧就俾摩梭羅咧王咧就殺咗。咁跟住咧儲滿呢個所謂嘅怨恨之後，你今日翻嚟要點樣啊？係啊，咁但係咧呢度裏邊所講咧喺大般涅槃經裏邊，當然都有講提到下呢一點，有少少唔同，但係佛陀咧就去解釋喺490頁裏邊咧講，阿闍代表不生，世咧代表怨係咩意思？有煩惱嘅怨敵啊！如果將阿闍世呢三個字咧，其實咧就係不生怨係咩意思咧？不生呢度裏邊咧就講唔係講緊怨，就係講緊未顯到佛性嘅。即係未顯現到佛性出嚟嘅，即係我哋啦，一般嘅眾生咁雖然有佛性，但係未顯現就不生所以咧就點樣啊？因為佛性未顯現，所以咧就生起乜嘢啊？生起煩惱，生起怨敵啦，咁嘅意思。咁煩惱一生啦，咁我哋嘅佛性咪點樣啊？就遮蔽咗啦。所以咧佢就叫做咩咧？阿闍世咧就係講緊呢個名字咧，本身就係煩惱嘅意思，同埋咧就係。如果同佛性裏邊嚟講咧，就啱啱一個相反嘅，我哋叫此消彼長根本對立嘅。有煩惱你就見唔到佛性，有佛性你就唔會見到有煩惱咁嘅意思。所以咧，佛頭先講呢句説話我要為阿闍世王，我要咧久住於世。其實咧就係話俾我哋聽，我要為咗眾生，呢啲未見到佛性嘅眾生，呢啲仲有煩惱嘅眾生，呢啲仲會做五逆重罪嘅眾生，我要為佢住世。意思係咁樣咁解答咗咧迦葉菩薩話點解你淨係為阿闍世王然之後咧你就久住於世咁就回答翻呢個意思咁跟住後來咧就去到咧491頁啦。咁491頁咧就係要描述乜嘢咧？就係咧佛陀咧，因為佢已經見到阿闍世王喺娑羅雙樹嘅時候，於是乎佢用咩咧？阿闍世王咪成身都係瘡嘅，係咪？咁跟住咧呢度咧就係佛陀咧。用佢嘅三昧力，呢個三昧力嘅好好聽嘅，叫做咩咧？叫做月外三昧。
月兩個月啊，愛心嘅愛啊，月愛三味啊。咁咧喺491頁咧，你會見到啊。咁佢用呢個所謂月愛三味咧，就放光啊。咁啊放光咧就點樣咧？照到落去亞西西王嘅身上。然之後亞西西王就點樣啊？係啊，啲瘡就全部冇晒咯喎嚇。咁啊呢個咧就立下就講491頁到492頁咧，亞西西王你身上邊臭穢難治嘅瘡疤，全部立刻痊愈啊，咁嘅意思。所有嘅內心裏邊嘅鬱結咧啊，就點樣啊？全部瞬間消除啊！咁啊492頁嗰度咧，亞西西王咧痊愈之後就突然間就咦，點解我突然間會好翻咧？嚇咁啊，跟住咧就去問啊，佢話啊佢同佢嘅御醫啊奇婆就講，佢話我曾經聽過話喺劫末之前咧有3月病異嘅現象啊，可以能夠點樣啊？除咗一切眾生嘅苦咁啊，但係而家時機雖然未到，但係呢啲不可思議嘅光從邊度嚟嘅咧？啊，點解又會治好我嘅病咧？咁樣啊，咁所以其實呢個咧就大家就要知道啦嚇。咁呢個光咧，咁啊奇婆就去答啊。其實呢個光唔係大王你所講世間嘅種種嘅光啊，唔係日月星辰嘅光，唔係寶珠嘅光，亦都唔係咩藥草嘅光嚇。咁係咩嘅光咧？呢個光源喺邊度嚟咧？就係天中天。天中天係邊個？就係佛陀啊！佛陀所放嘅光明啊！咁呢個光明咧就係點樣啊？呢個咧光明咧就照耀到喺你嘅身上面。咁佢特別有提到噶嚇。咁呢個光咧係點樣噶？係無根無邊，非熱非冷，非色非相啊！但係咧能夠為咗度化眾生咧，所以點樣啊？顯然可見嚇。咁跟住咧仲有可以有清涼嘅或者我哋叫做療效嚇。咁所以咧佛陀咧嘅放光啊，奇婆咧就點明啦，呢啲光咧唔係世間嘅光嚟㗎，係邊個嘅光啊？係佛嘅光啊，因為佛放光啊，咁所以咧就話翻俾你聽啦嚇。因為咧其實喺經文嗰邊咧，之前咧就亞西西王就話：呢個世間咧冇醫生可以醫到我嚇。咁其實有咩醫生可以醫到佢啊？就係佛陀啦嚇，就有佛陀可以醫到佢嚇。咁啊，所以咧，因為佛咧聽到佢咁樣講啊，聽到咁樣哀嘆咧，就用佛自己嘅光明咧去治療亞西西王嘅身嚇。咁呢個咧就係呢一個嘅內容嚇。咁跟住咧亞西西王咧聽到原來咧佢今日能夠治到病咧係因為佛咧嘅慈悲慈憫啊。咁啊跟住點樣啊？跟住治好自己。咁亞西西王咧佢就覺得乜嘢咧？佢就覺得好意外覺得好意外494頁嗰度佢話黃言第1、2、3、4行，黃言奇婆如來世尊亦見念耶咁即係咩意思咧？就話我咁樣嘅人我咁樣嘅人咧佛陀咧都點樣都唔嫌棄因為點解咧？因為我哋而家要知道亞西西王嘅一開始嘅時候咧，咪好驚嘅係嘛？自己做咗好大嘅重罪。所以咧，佢就覺得自己心裏邊咧好疑慮、好恐懼。咁但係而家親能夠得到佛陀用神通嘅力去幫助自己消除咗佢身上面種種嘅惡臭嘅瘡之後咧，佢就感覺到難以置信。佢就講佢話我咁樣嘅罪人，佛陀都會紀念我嘛，都會即係會記掛住我嘛咁樣嚇。咁跟住咧，奇婆咧就用。就講俾佢聽494頁咧佢話佢就話咩嘢咧？佢就舉咗一個例子叫做咩咧？病子喻病子喻佢話咧，佢話如最尾3話如一人而有7子，是7子中一子遇病，父母之心非不平等，言於病子心則偏多。咁係咩意思？係啦，冇錯，病子啊嘛，有7個佛陀咧嗰個爸爸媽媽咧特別關心病嗰個咁即係咩意思咧？其實就係佛陀嘅慈悲呢個病子喻咧好好即係話咧，你唔好成日諗住話自己咧係一個惡人好多罪孽煩惱深重咁我哋其實就係好似亞西西王咁樣，覺得自己哎呀佛陀點會理我佛陀點會去
會救到我呢啲咁重罪障嘅人咧？咁但係其實啱啱正嘅相反啊嚇！呢個咧爸爸媽媽咧有7個仔，最錫嘅就係有病嗰個仔啊！咁啊佛陀就係啦，見到眾生咧如果你哋自己有能力嘅咧，佛陀咧唔會理你㗎，係嘛？自己可以搞得掂嘅咧，佢唔理。但係咧你搞唔掂咧就點樣啊？佛陀會特別關照你。所以咧唔使擔心啦嚇，咁唔好以為自己哎呀我係業障鬼啊，如何咁啊冇人理我咁，其實唔係啊。咁佛陀咧佢唔會理你眾生係無論係咩種姓啊、貧富啊、地位啊，佢只係觀察到呢個眾生有冇需要去幫。最重要係乜嘢咧？呢個眾生裏邊有冇善念？如果有善念嘅話咧，佛陀咧，如果只要佢有絲毫嘅善心咧，佛陀咧都會去救度佢嚇。咁所以咧，跟住咧就耆婆咧就再講出咧喺496頁就498頁裏邊咧就講到解釋咗用咗呢個6個譬喻咧去講呢個所謂月外三昧啊。呢個月外三昧咧，譬如講話如月啦，如月光啦，可以令到乜嘢啊？可以令到蓮花開啊咁樣，又或者咧令到夜行嘅人咧得到歡喜啊，類似好多呢啲咁樣嘅譬喻啊，去解釋咧其實就解釋咩咧？就解釋咧佛光嘅功德可以點樣啊？可以幫我哋治病啊，可以幫我哋滅除煩惱啊！由496頁到498頁裏邊咧，最後就講下話如乜嘢咧？好似滿月為星王具甘露味嚇。咁呢一種佛光嘅三昧咧，係眾善之王能夠給到大家咧有涅槃之甘露咁嘅意思啊。咁所以咧，成件事咧就係釋迦牟尼佛放月外三昧。呢個光照到去阿闍世王嘅身，阿闍世王嘅病除愈，然之後咧就問耆婆咁耆婆就話俾佢聽，呢個就係佛嘅光明啦，唔係世間嘅光明啊。阿闍世王咧就話咁原來我呢啲咁嘅人都原來有人記掛咩嚇咁啊。原來耆婆就話你不單止要特別要去記掛你添唔會放棄你。仲會特別記掛你，咁當然就係因為王係有善心嘅人仲有一絲絲嘅善心嘅人咁跟住咧去到咧就係個落嚟個情景咧就去到499頁499頁咧去到講到第一個情況雖然王嘅身體咧就痊愈咁但係咧阿闍世王咧嘅心裏邊咧仲係有恐懼同埋有顧慮咁佢顧慮恐懼啲乜嘢咧？佢就覺得佛陀係點樣？係好清淨嘅，係無染嘅咁咧佢咧應該係點樣？唔會同啲惡人共處我哋成日都講話大海點樣不屬死屍嘛，係咪咁佢話所以咧佢就認為咧佢自己係重惡之人佢自己係重惡之人佢覺得佢自己咁污穢跟住咧所以咧佢覺得佢佢唔配佢唔配見佛嘅意思耆婆咧又真係一個善知識嚟佢話咧你又唔使驚我佛陀因為點解咧？耆婆咧就同佢就講啦，佢話咧你而家唔係應該要驚，你應該要做乜嘢咧？喺500頁裏邊講唔係佢講乜嘢咧？佢話你既然你有病你既然有病，你應該要點樣你應該翻出去揾醫生嘛。就如乜嘢喺第3行佢話如渴人點樣速復清泉肚餓嘅人咧點樣要求食你仲喺度驚乜嘢咧咁樣所以有啲人好奇怪嘅，自己犯錯啦，又怕見到佛啦，又驚見到咩，又覺得自己唔配啦。耆婆呢啲善知識就話俾佢聽佢話俾你聽，你應該要好迫切地去點樣去見佛求懺悔就唔係要驚咁跟住咧落嚟咧就有好詳盡大概有40句啦就講咧講關於呢個良醫關於個良醫咧點樣出去一個譬喻去救病人嘅一個故事咁大意咧其實就係講乜嘢咧？就係
呢個良醫要救一個咧死得嘅人㗎啦，即係必死嘅人啊！咁但係良醫係咪救咧？佢一樣救啊！咁樣描述呢件事嘅時候咧，就描述到咩嘢咧？就係話出門嘅時候咧，喺個過程裏邊咧就有好多嘅有好多嘅唔好嘅兇兆啊！咁跟住咧呢啲兇兆咧就即係其實咧就要話俾呢個醫生聽，因為以前啲人咧即係醫生啊，佢哋要睇下個情況啊，譬如睇下星星啊，睇下出邊見到啲乜嘢嘅情景啊，即係好似我哋類似我哋一啲叫做會睇下卜卦咁樣啦，即係唔知見到嚇，咁佢見到嗰啲咧喺成件事裏邊咧見到乜嘢咧都係兇兆，咁即係話乜嘢啊？即係話呢個人死緊㗎啦。咁如果你係醫生嘅，你救唔救啊？佢都係要出去救啊，因為佢要盡佢自己嘅一個醫責啊嘛，係咪？所以咧，就算有咩兇兆嚟，佢都不顧一切啊！一個真係一個好嘅醫生良醫啊！咁啊呢個雖然佢知道呢個人死緊，但係咧佢都會盡力去施救啊！咁其實咧就代表乜嘢咧？喺510頁到512頁裏邊咧，其實就講下。雖然佛陀知道有啲眾生佢病必死嘅啦呢個病必死嘅人咧，如果喺我哋喺般涅槃經裏邊成日都講嘅係叫做咩咧？一闡提啊嘛，一闡提或者極惡人咁佛陀都要點樣都唔會放棄佢嘅噃都會去點樣去照顧佢嘅咁因為點解咧？因為佛陀咧常施法藥佢又唔會點樣咧？佢就唔會唔去醫嘅。咁但係如果病人自己唔服藥咧，咁就冇計啦咁但係呢成件事裏邊嚟講咧咁呢個人必死無疑，但係咧佛咧都會去救到佢喺呢個過程裏邊咧其實耆婆咧佢仲特別去講到佢講嘅所謂病呢個必死之人咧，呢個一闡提咧，佢仲有分咩咧？原來有分類嘅喎，壞人都有分類分類係乜嘢咧？分開利根嘅或者中根嘅咩叫做利根嘅一闡提？咩叫中根嘅一闡提咧？利根嘅一闡提咧，佢可以點樣現世能住，即係現世仲可以救嘅咁有一種咧中根嘅點樣而家救唔到佢必死㗎啦，但係而家救咗佢一下之後，跟住會點樣下一世都會救得到佢咁所以咧其實咧都要睇病人自己因緣，但係咧總有救到佢嘅方法，可能唔係呢一世，可能要做到下一世呢個咧就係佛咧，無論對於眾生嘅根性，當然佛好清楚嘅，或者現世難度如何，或者根本就冇辦法救唔救得到都好，但係佛都會點樣盡力去幫忙，咁睇下佢係現世能救定係點樣下一世今日種嗰個種子下一世先救到佢咁嘅意思聽到咁樣之後咧就知道無論點都好啦，佛陀咧必定點樣必定會救你咁嘅意思舉咗呢個所謂嘅良醫咁但係咧就有呢個診夢之餘咁好啦，咁如果俾你啦咁講到咁樣啦，仲去唔去咁樣咁佢又未去住噃佢未去住佢就去到513頁佢話咧，黃雨耆婆若使如來審如是者明當選擇咩良日吉辰，然後乃往就死仲要點樣佢要擇日佢要擇日咁跟住咧耆婆咧就話俾你聽，唔好再搞咁多嘢啦千祈話佛法咧冇呢啲咁嘅迷信你要懺悔，要點現在就係最盛嘅時機點解咧？因為佛都放光照你啦，你仲唔去？你仲要擇日係咪你係咪可能就係即係我一世忙，你個心裏邊咧真係仲係驚驚地即係仲係覺得如何咁但係咧無論點都好啦呢個耆婆咧真係我可以咁講係阿闍世嘅一個好大嘅一個善知識嚟嘅
係嘛？你喺度扭下，即係佢哋都知唔知點解做皇帝又咁樣扭下擰下，扭下擰下。咁呢個可能又係佢本身自己真係有一種好強烈嘅慚愧心。如果有啲人話，我救我唔係救佢救咗我先啦，咁其實呢種人分分鐘冇得救㗎。但係佢呢一種個內心嗰種強烈嘅罪疚感啊，先至即係表現出嚟。其實呢個王佢先至係有一種叫做咩？佢有善根嘅人啊！我哋要咁樣去睇啊！我哋覺得咁，但係最後話俾你聽，佢真係好有善根啊！咁啊，我哋一路睇落去，一路再同大家講下。咁所以咧，無論講啲咩都好啦，咁啊，總之嘅期望就話俾佢聽咧，又點樣啊？快啲去啦！快啲去啦！嚇，而家就要去噶啦！咁啊，好啦，咁最後咧就去到咧點樣咧？去到咧王咧，終於就要啊，仲要去啦嚇。咁跟住咧去到514頁嚇，514頁咧就咧第二行嚇，以是大王即命一臣啊，名曰吉祥。跟住咧就點啊？以告之言，大臣當知，吾今欲往佛世尊所啊，速辦供養。咁咧就要命乜嘢咧？命佢嘅大臣吉祥嚇辦種種嘅供養。咁你點樣啊？要去見佛啦嚇，佢真係要見佛啦嚇。咁咧喺呢度裏邊嚟講咧，就佛就準備咗好多嘅供品啊嚇。咁啊又有咩？有大象啊，又有種種嘅幡蓋啊、香花啊、伎樂啊等等啊，諗種種嘅工具嚇，咁啊備足啊，跟住咧就有馬騎啊，有18萬啊，咁啊總之就佢自己個醫病就搞咗一大堆人，所有人咧就全部點樣啊陪佢去嚇，咁但係值得嘅嚇，值得嘅嚇，咁睇到後邊我哋就知嚇，咁啊跟住咧就去到咁啊，跟住一路行啦咁樣，咁啊就去到第516頁嗰度咧，就去到個場景咧，就轉到去乜嘢咧？就轉到去佛嗰度嚇，轉到去佛嗰度嚇，咁跟住咧阿闍世王咧就嗱全國總動員啊，龐大嘅隊伍啊，咁啊有車有馬有象咁樣嚇，浩浩蕩蕩咁樣咧，就諗住去見佛啦嚇。咁但係咧，佛咧就喺呢度咧場景轉到去佛嗰度，佛咧就講咗一樣嘢，佢話咩嘢咧？佢就話啦，佢話以是第515頁先嚇，尾二嗰行。以是佛告諸大眾言：一切眾生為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近因緣者，莫先善有嚇。咁呢個第一個就話俾你聽啊！如果你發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你必須要有乜嘢啊？有善知識喺身邊嚇。咁我喺516頁就講：何以故？阿闍世王若不隨順其婆語者，羅月跟住點樣啊？7日必定命終，跟住點樣啊？墮阿鼻地獄嚇。所以咧，你話是故近因。近因即係話最近嘅因能夠救到你咧，莫若善友啊！所以要同人哋講結善緣啊，知唔知啊？善知識係好重要啊！如果佢冇奇婆，佛陀都講啦，7日之後命終必墮阿鼻地獄。你話真係啊，仲喺度話擇日喎，仲喺度即係你睇下，即係好彩，真係參，即係好彩，真係佢前世。做到啲乜嘢可以令佢有個奇婆呢個咧？如果佢聽咗之前嗰啲邪師外道咧，佢就大件事啊！所以咧就呢個佛咧就除咗講話即係預示啊，如果佢再見唔到呢個奇婆或者唔聽佢講嘅話咧，佢就點樣啊？佢就墮啦！7日之後就要墮地獄噶啦咁樣嚇，咁跟住咧就去到又翻去個場景咧，去到517頁第1、2、3、4第5行嚇，咁啊跟住嗰時候咧就又發生咗一個情景嚇，咁啊一個情景咧就佛陀咧要知道阿闍世王嚟到要見面嚇，咁啊但係佢其實咧佛咧係好清楚咧，都知道一樣嘢就係、阿闍世王咧仲有疑慮㗎，咁覺得係咪真係佛陀可以幫助到我咧咁樣嚇？咁啊，所以咧佛陀就講一句啦，佢話517頁第5行啊，以是佛告諸大眾言：阿闍世王猶有疑心，
我今當為作決定心。咁即係為咗咩咧？即係話俾你聽，要佢知道阿西西王個心有動搖噶，有疑惑嘅嚇。咁你話，佢話救我啫，係咪真係救到我咧？咁佢知嚇。咁但係佛陀咧就作一個承諾喎。點樣啊？要佢令到王咧能夠決定呢件事，即係要佢穩固佢呢個信心。咁啊，作決定心呢個字咧，咁講完之後咧，咁就出現一位人物，跟住有位咩人物咧？名一切慈菩薩。呢個一切慈菩薩咧，佢就根據佛陀所講，我要為阿闍世王作決定心啊嘛。咁跟住佢就話啦，佢就提出咗個質疑。佢提出個質疑係乜嘢咧？佢就提出話，佛陀咧曾經或者我佛陀一貫咁樣講，一切法點樣啊？一切法應該係無定相啊！去到518頁518頁一切諸法皆無定相。所謂色無定相，乃至涅槃亦無定相。如來今者云何而言為阿闍世作決定心咧？咁你就佛陀身邊啲人咧都好識得問嘢嘅喎。咁你而家話作決定，有咩嘢決定啊？色亦都唔可以決定，乃至涅槃都不能決定啦。咁你點解話俾你聽？而家就要同阿闍世或者某一個人嚟到作一個決定嘅心咧？咁係咪自相矛盾啊？咁嘅意思咁跟住咧。其實呢個問題咧講緊就係我哋講一切法點樣啊？應該係空性應該係無自性噶嘛，係咪？咁無自性無定相咁你如何講話有一個定咧決定咧咁我哋佛陀咧就要點樣去答佢咧咁樣佛陀咧就喺518頁後面咧發言善哉。咁跟住咧一路解釋就係乜嘢咧？主要解釋兩樣嘅。佢就話咧第一樣嘢，佢話若王疑心可破壞者，當知諸法無有定相。佢講嘅意思係乜嘢咧？阿闍世王而家咪有種疑嘅心喺度啊？佛陀究竟救唔救到佢？呢一種係一種咧自己嘅罪惡感啦，自己嘅疑慮嘅心啦。但係佛陀講呢一種疑慮嘅心，其實係咪一種實有嚟噶？唔係啊！佢亦都唔係固定不變嘅，所以佢唔係一個定相嚟嘅。所以既然佢唔係一個定相嘅話咧，咁即係點樣啊？佢就應該可以轉變，可以破壞。即係調翻轉頭講，如果佢係一個定相咧，就真係不可轉啦，不可壞啦。咁所以你睇下，就係因緣所生，所以有好多事情咧都可以轉變，可以轉化，就係因為呢個心係可以破壞嘅，所以佢唔係一個定相，所以佛咧可以幫助佢改變。呢個意思係咁樣咁呢個咧就係518頁裏邊你講。第二個喺519頁裏邊咧就講啦，佢話咧喺518頁最後，若彼王心是決定者，王之逆罪，云何可壞咧？以無定相，其罪可壞咁無論個心係冇一個定相，就算連呢個所謂嘅罪業都係點樣都係不定噶，所以先至可以點樣先至可以被懺悔，可以被破壞嘅意思係咁樣咁呢個咧其實就係講法咧本身就係無定性，既然無定性就有乜嘢無限嘅可能性嘅意思係咁樣，大家明唔明白咁好啦，所以咧其實咧要講咧，佛陀要答一切詞裏邊所講，我為阿闍世王作決定心呢個決定心本身咧其實就係一種方便善巧嚟嘅。即係話俾你聽，因為佢本身就係冇一個所謂嘅定相，所以我能夠幫佢改變，我能夠幫佢轉變佢心呢種叫做咩善巧方便意思係咁樣去到519頁去到519頁裏邊咧王咧就慢慢點樣咧準備去到咧呢個佛陀身邊跟住咧就要去叩見佛去到叩見佛嘅時候咧佛咧第一阿闍世王咧見到呢個佛咧嘅時候咧心裏邊咧點樣講就覺得哇，點解佛咧好莊嚴去到589頁第1、2、3、4咁第三行
爾時大王即到梭羅雙樹間啊，到咗咯。至於佛所，仰瞻如來30以上80種好，猶如微妙真金之色啊！咁啊，見到佛陀，見到佛陀，阿闍世王見到佛陀咧，個身上30以上80種好啊！咁啊，好光明啊！咁但係咧，你知唔知阿闍世王咧見到見到佛咧咁好咧，反而自己仲點樣啊？仲有啲驚啊！咁啊點解咧？因為咧佢話：我咁差嘅人咧咁我點樣可以見佛陀咧？咁但係咧又出現一個情況係乜嘢咧？出現咗就係後邊嗰句啦嚇。咁跟住咧是阿闍世王爾時第1、2、3、4第5行519頁嘅第5行。咁話爾時世尊，跟住點樣啊？出8種聲告言：大王咩意思咧？就話咧佛咧去呼喚阿闍世王，咁叫佢乜嘢啊？叫佢做大王咁樣嚇。咁啊王咧阿闍世王咧當時就點樣咧？阿闍世王咧就是阿闍世王點樣啊？左右顧視，此大眾中誰是大王啊？咁大家都知道佢係大王啊，點解佢會有呢種咁嘅諗法啊？因為佢講啊，我既罪累又無福德，如來不應稱為大王啊！因為佢自己知死話係嘛？哇！佛陀咁尊貴係咪啊？仲叫我做大王？哎呀，真係自己點解佢覺得唔配啊？心裏邊咧就更加點樣啊？佢覺得自己咧唔配任何嘅尊稱，更咧唔配佛陀去咁樣去啊！因為你知佢已經見到佛陀咁莊嚴嘅噃。係咪啊？跟住咧，佛陀嗌佢大王咁樣，跟住咧，佢哋覺得哇，邊個嗌我？點解佛陀會叫我做大王啊？仲咁尊敬我，即係仲會有一種咁樣嘅尊稱啊！咁好啦，咁啊驚完之後咧，跟住咧，佛陀又聽佢冇嗌佢，跟住佛陀又就話：爾時如來即復喚言：阿闍世大王。咁跟住咧就點樣啊？佛咧就再稱呼嘅啫，叫做咩咧？阿闍世大王。咁啊唔使叫邊個啦，就肯定係嗌你啦，係咪？咁呢個咧就係對阿闍世王嘅呢種叫做咩啊？身份嘅確認。無論你係乜嘢，總之啲世俗嘅身份係乜嘢，佛陀就會如法如你哋按你嘅世俗身份去講你個名號你嘅名字咁亦都代表咗乜嘢咧？表法嚟講咩？佛陀咧對於一切眾生咧，無論你係犯罪冇犯罪，只要你係需要救度嘅眾生，佛陀都會平等去點樣去救度咁所以咧，王呢個時候咧，心裏邊咧即係聽到咁樣嘅時候咧，哇！佛陀咧仲更即冇去覺得自己係一個我而家要嚟求你啦，所以咧我點樣我俾個下馬威你，而且仲係咁尊稱地講大王或者阿闍世大王兩次，所以咧喺520頁嘅時候咧，王嘅心裏邊咧馬上頓悟狂喜，因為點解咧？因為佢知道乜嘢啊？知道能夠救佢嘅真係佛陀啦，一個咁大方、咁大量咁有分寸咁對於一切眾生嘅呢種係一種乜嘢啊？係一種慈悲，係一種絕對嘅平等，係一種無條件嘅，而且係主動接納、認可嘅一個咁好嘅一個善嘅佛陀咁所以咧心裏邊咧感覺到點樣啊？非常之歡喜佢就覺得自己真係有救啦咁所以咧跟住去到咧就係啦，阿闍世王咧佢終於點樣佢就佢話第520頁時王聞已，心大歡喜，即作是言：原來今日故名語言，真知如來於諸眾生大悲憐憫等無差別呢個故名係咩意思啊？即係佛陀咧能夠去顧念我呢個人，佛陀對於一切眾生能夠有一種咁樣嘅顧念，所以我而家點樣下邊嗰句啦，不忽言世尊，我今疑心點樣永無違餘啦，已經完全冇晒疑心，我就係知道佛陀你真係能夠救到我咁嘅意思咁所以咧喺呢一刻咧，阿闍世王咧對於佛絕對嘅尊敬
絕對嘅認同，自己心裏邊咧就冇任何嘅疑心佛陀咧對於自己嘅呢一種嘅一種嘅叫顧命對於呢一種咁樣嘅恬記咧心裏邊咧非常非常之對自己好肯定佛陀係能夠救到佢，佛陀係一個點樣係一個無上嘅大師，所以能夠自己心裏邊放下種種嘅疑心。呢個咧其實亦都係講我哋對於佛有冇一個絕對嘅信任咧。從佛嘅表現嚟講，初我哋可能未見到佛，我哋自己都會覺得係咪㗎？係咪真係可以幫到我啊？但係從佛陀之間嘅互動，一個咁位高權重嘅一個國王，見到佛陀能夠點樣心悅誠服，知道呢個人係一種最慈悲最慈悲嘅人，所以咧就係呢一種放心，呢種叫做咩完完全全嘅歸依歸命嘅意思係咁樣咁不單止王已經冇疑心啦咁咧迦葉菩薩咧就直情講啦，佢話咧同一切持一切菩薩咧就講啦，如來已為阿闍世王作決定心啦，就回應翻之前一切持誦問啦而家真真正正能夠為阿闍世王能夠作決定啦所以咧呢一件事咧就已經非常之點樣證明咗佛陀咧，所以真係可以幫到人喺521頁咧阿闍世王咧佢話爾時阿闍世王即白佛言：世尊，假使我今得與梵王悉提換因坐起飲食猶不歡悅不如如來一言顧命心意欣慶呢個咧就係阿闍世王咧嗰種咧欣喜得到如來嘅能夠嗰種顧念所以咧跟住就非常之開心心喜跟住就點樣得到解脫，於是乎咧就以是阿闍世王即以所持幡蓋香花敬臥供養前禮佛足又繞三匝禮敬不已，卻續一面呢種咧就係一種歸敬嘅表法咁咧絕對對於如來咧能夠點樣能夠信服呢一啲裏邊嚟講咧，最主要嘅成段咧可以講阿闍世王佢能夠得到關鍵絕對係咩對於佛陀嘅一種決定嘅信咁信要同乜嘢咧雖然我哋可能有好多種種嘅智慧，但係你必須要智同埋信要合一呢一種咧，先至係對於佛嘅一種嘅真真正正歸命心靈嘅一種點樣一種自然深信嘅一種流露所以一開始成件事就係由佛破除疑惑，到王阿闍世王嗰種接納，對於佛嗰種生信歸敬跟住咧心裏邊安住咁又經過一個咁樣嘅心路歷程去到跟住落嚟咧第522頁522頁開始咧就會講好多關於咧佛陀咧為阿闍世說法唔係見完佛搞掂晒啲倉噶啦，跟住咧得到佛陀嗌幾聲大王咁就完啦。你要知佛陀見到你唔係做其他嘢噶嘛，主要係要做乜嘢可能救咗你先急難嗰部分，然之後一定導歸於最後乜嘢講佛法俾你聽咁跟住咧下邊咧就有一連串咧就有好多關於咧佛陀為阿闍世王咧去說法就教咗阿闍世王咧好多嘅一啲觀察咧嘅自己嘅身體咁跟住咧就自己嘅心念等等，佢為咗乜嘢要去教佢去觀察呢種係一種我哋嘅修學嘅法門啦其實就係要話俾佢聽咧罪業嘅本質到底係乜嘢因為咧你要知道如果我哋一路仲喺度執住呢個罪業係實有嘅話咧，你懺悔唔到噶。因為我哋講啊嘛，我哋認為個罪業係有嘅，死啦，我做咗呢個業啦，我哋就如何我哋就，但係如果你透過修學，透過去觀察呢啲所有罪業本身嘅性質，
由自己嘅身體乃至所有一切身邊所有嘅事情，你能夠去觀察、確認呢個世間一個特性，呢個世間係乜嘢啊？係苦空無常嘅啊！你要明白呢個所謂業力嘅法則係乜嘢啊？其實啊係真實不可以自作自受嘅。如果你能夠咁樣去觀察嘅話咧，你先至能夠慢慢去點樣啊導入於能夠得到解脫涅槃嚇。咁所以咧跟住落嚟咧就有呢個所謂嘅522頁裏邊咧就有呢個20種嘅觀身法。大家有冇睇到522頁開始一路數有啲細啲嘅數目字1啊、2啊、3啊、4啊，你可以睇我而家喺報章打嗰個表啊。咁其實咧講緊都係6件事嚟嘅啫。咁第一要認知咩？認知空虛同埋缺乏功德，要觀自己身係乜嘢啊？冇呢個所謂嘅無漏善法啊，缺乏一切善法嘅根本啊。仲有第二樣嘢要乜嘢？要認知我哋而家喺生死嘅困境啊。生死嘅困境係咩意思啊？我哋仲喺生死中，仲未能夠調伏煩惱啊，好似墮深坑一樣啊！度嘅地方都係點樣啊？我哋應該要恐懼啊，應該要警惕啊！咁第三樣嘢係點樣咧？要思索解脫之道。我哋要諗下啲乜嘢啊？我哋點樣可以見到佛性啊？點樣可以點樣啊？可以修種種嘅定力，然後見到佛性。乃至到咧，要確認咩世間嘅真相啊？知道生死係苦啊！係無常啊，係無我啊，係不正啊，要離種種八難要離種種煩惱嘅怨敵啊，即係我哋講緊業力啦，咁跟住第5樣嘢咧，就要認知業力嘅法則第6咧就要確立咧正確嘅因果觀念例如可能話生死無邊業力嘅真實唔好做業就唔會受報自己做業或者我哋個無樂因就無樂果呢啲都係乜嘢因果因果嘅常識咁呢個咧20個觀身嘅法咧，呢個我哋平時我哋都應該要點樣我哋都應該要記住呢個表裏邊咧總括咧就係6大項咁但係呢由去到524頁裏邊咧佛陀咧都教阿闍世王咧要咁樣去觀身咁其實唔係阿闍世王用嘅噃。唔止阿闍世王用我哋都點樣我哋都應該要用咁從觀身之後咧，去到524頁咧，跟住咧就有講啦咁仲要點樣除咗觀身之外，仲要觀心觀心乜嘢咧？要觀心嘅生住異滅裏邊咧又提到乜嘢咧？佢話咧，我哋講緊一切心念一切法咧，都冇離開三相就係生住同埋滅。我哋要了知呢啲全部都係乜嘢咧？全部都係虛幻無常嘅如果我哋能夠知道佢係虛幻無常咧，我哋先至能夠點樣止惡我哋嘅恐懼咧，先至能夠點樣消滅所以咧，佢呢度要教我哋就係話我哋除咗要用頭先講嘅20種觀身我哋仲要點樣喺524頁裏邊以時第二行最下邊，以時次第除觀身之外就要點觀心生相住相滅相，次第觀心生住滅相，跟住仲有定慧進界，亦復如是。觀生住滅已知心相，乃至到界相，終不作惡，無有死慧，三惡道慧。若不係心觀察如是20事者，心則點樣放逸，無惡不作呢度咧原來就講咗俾我哋聽，要用種種嘅善法去作為我哋自身觀。你話唔關我事啦，阿闍世王嘅事嚟嘅，唔係我哋自己每個人都要觀亦都要常常記住佛陀嘅喺《阿彌陀經》裏邊嘅呢種嘅教導阿闍世王亦都講佢話咧：阿闍世言，如我解佛所說義者，我從昔來初未曾觀，是20事所故點樣做眾惡做眾惡故，則有死慧，三惡道慧所以咧，你要點解我要驚點解我要驚死點解我要驚三惡道？因為我以前就冇觀因為佛陀就話俾你聽，如果你唔觀呢啲咧，就會點樣你個心就係放逸嘅咁你個結果將會點樣無惡不作所以咧呢20觀
好重要。如果我哋唔係咁樣觀，我哋就會放任，我哋會做種種嘅惡亞西西王咧就係一個人版啦。我以前就係冇咁樣觀所以咧我就係做咗種種嘅惡事乃至到點樣乃至到而家非常之驚嘅意思就係咁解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佛陀喺對於阿闍世王裏邊咧所教嘅所教導要佢哋好好去觀察咁跟住咧佛陀咧就再點樣咧就要再進一步，除咗要觀身觀心呢20事之外咧，佛陀咧仲要教我哋頭先講嘅，如果我哋仲捉住所謂嘅罪性係實有嘅話咧，我哋就冇辦法點樣我哋冇辦法解脫啦。於是乎咧，佛咧就針對阿闍世王咧，對於罪性係有嘅話咧，佢就再去教佢喺526頁裏邊嚟講咧，佛陀咧就525頁先最尾3個行佛告大王，一切諸法性相無常無有決定，王云何言必定當墮阿鼻地獄咧？因為之前阿闍世頭先就講佢話咧，因為我之前冇觀佛陀而家所教嘅呢20事，所以咧我因為害苦嘛，所以咧最後咧就會墮落去呢個所謂阿鼻地獄。咁跟住佛咧就接住呢句說話咧就話：點解你覺得你一定會墮落阿鼻地獄其實就展開乜嘢咧？要話翻俾你聽，呢個所謂嘅罪業個性本來係點樣本來成空嘅咁反問佢啦，佢就問咗幾個問題第一個咧就係要破佢嘅破決定見破決定見你有咩意思咧？佛陀就問啦，佢話一切法相本身係點性相無常無有決定，你為什麼要講必定墮地獄咧？咁跟住咧就再問佢啦，佢話如果喺第1、2、3第3頁第2行最下邊佛言大王善哉善哉，諸佛世尊說一切法悉無定相，王復能知點殺亦不定是故當知殺無定相。大王如所言，父王無辜，橫加役害者，何者是父咧？跟住再講咧就係父到底係邊個咧？有殺父嘛，係咪？佛陀就問啦，你話你有殺父，你害父，係咪？咁乜嘢叫做害父咧？原來咧就講啦，佢話何者是父？尾2個行526頁，何者是父？但於假名，但於假名係咩意思父呢個字都係假名嚟嘅噃。眾生係乜嘢眾生係五陰即係五蘊往生父上。眾生咧對於五蘊嚟講跟住點講就認為有一個真實嘅父想啦。譬如我而家見到你Emily 咁我就覺得有真實嘅 Emily 喎，但 Emily 係乜嘢Emily 係五蘊嚟噶所以咧佛咧就要話俾你聽，父想於12入18界中，何者是父咧？即係要話翻俾佢聽啦。其實咧所謂講嘅父呢個概念咧，其實只不過係咩五陰12入18界呢啲係咩因緣和合之上安立咗一個假名上去。眾生咧就妄執其中一個蘊譬如我哋講嘅色蘊見到你個物質呢個形體就係父咯，其實都係乜嘢其實只不過假名嘅。分析呢個所謂一開始嘅時候咧，如果我執着呢個所謂色蘊呢個色蘊係乜嘢物質嚟嘅，譬如可能講緊嘅青黃赤白呢啲係乜嘢？呢啲係粗分嘅顏色。我哋見到佢嘅時候咧，我哋就認為有一個所謂色蘊可以掂到佢嘅，可以觸摸到佢嘅。但係你要知道其實咧佢係點樣佢係剎那變遷你係冇辦法真係捉到佢嘅，係咪咁意思就係話俾你聽咧，其實咧呢啲所謂嘅色蘊其中係乜嘢咧？通通都係空嘅。所以喺第527頁裏邊1、2、3、4第5行佢話色有10種，是10種中唯色一種，可見可持，可清可量，可牽可敷。雖可見敷，其性點樣其性不住以不住故，不可得見，不可觸持，不可稱量，不可牽縛。色相如是緣何可殺咧？即係回應翻啦。所謂殺咧，其實咧都係講緊係你妄執於呢個所謂嘅
五蘊裏面嘅色法嚟嘅啫咁嘅意思色法本身就係剎那不停嘅，所以冇一個所謂絕對嘅色冇一個所謂絕對嘅剎嘅意思咁除咗分析色蘊之外咧，喺528頁到529頁裏邊咧，就有從時間上面去分析無論色喺過去、現在、未來過去色已經滅啦，現在色正滅，其實咧都點樣不可害，乃至所謂嘅剎你而家咧只不過係遮斷咗未來嘅色上嘅相續嘅意思咁其實要話咩俾佢聽咧？話俾呢個阿闍世王聽，色咧本身係點樣係不定嘅係不可害嘅。你所謂嘅剎都冇一個所謂法嘅定性所以咧剎業呢個果報咧自然就冇決定啦。所以咧講緊呢個所謂破呢個所謂咧剎係冇定相，罪業本來咧就係空嘅嘅意思就係咁解咁去到529頁529頁咧就再佛咧就再舉到兩件事一個咧就係關於咧業道嘅輕重問題，仲有一個咧就係個人嘅宿世因緣嘅問題佛陀咧特別去喺529頁咧，佛陀咧就講業咧就點樣有分所謂輕重。咁原來咧要講翻成件事，阿闍世王害父嘅時候咧，佢就冇話去直接下令去殺人嘅，佢只不過咧就係話我就斬咗王隻腳落嚟咁樣。所以咧喺528頁咧最尾二嗰行，佢話大王昔日口不刺殺，但言削足，都唔係好好係嘛？所以話唔殺啫，所以佢其實冇從來都冇講過話我要殺阿爸但係佢話咧要點樣係啦，咁其實咁呢個咧就係咩咧？佢佛陀就話啦，呢個咧其實咧就係屬於輕業嘅部分，口業屬於輕業嘅部分咁咧當然啦，呢個咧係有問題但係咧佢就話即係意思就係話咧呢個口業裏邊咧就冇直接下令殺人，所以呢個罪咧係應該點樣係應該屬於較輕嘅業又唔係必定等同咧係有一個極重嘅殺父嘅罪。咁佛陀講緊呢樣嘢。第二件事咧就講緊呢個所謂宿世因緣。宿世因緣嘅解就係咧，其實咧佛陀咧就講揭露咗乜嘢咧？就係頻婆娑羅王過去世咧曾經無故殺害咗一位仙人咁跟住咧呢個仙人咧臨終嘅時候咧就發願咩咧？來世要報復咁跟住咧就要今世咧可以咁講係一個宿業嘅一個叫做乜嘢咧？一個宿仇嘅一個燃起嘅一個果報嚟㗎咁呢個意思其實係咩咧？其實就係話頻婆娑羅王佢本身亦都負有呢個所謂嘅宿業，所以咧業力裏邊嚟講咧個因果嘅關係係非常之複雜就唔係單只有現世嘅罪行，其實有過去亦有現在嘅問題所以我哋唔好講宿命論每個人即係我有句說話唔知係點樣講今世我哋發生咗一啲其實咧發生咗一啲不幸嘅事情咧，唔係可能唔係淨係現在一世，過去世其實佢都有一啲咁嘅關聯影響到咁嘅意思就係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咧可以咁講呢啲都係咩咧？都係一種咧就係話唔同嘅因緣去成就緊今日嘅結果，而呢一個所謂唔同嘅因緣就係講緊表達嘅法本身係冇一個定性喺裏邊，意思係咁樣如果你仲係執着法有一個定性喺裏邊咧，呢一種咧就會令到我哋覺得一切既然已經定咗啦，咁我哋就冇得點冇得懺悔，亦都冇得改過咁佛陀咧要喺呢個意思上面要講俾佢聽，所謂嘅罪業本性到底係一個乜嘢嘅底蘊咁佢先至能夠點樣先至能夠咧令到阿闍世王知道罪業咧原來咧唔係個咁簡單
單一嘅因緣，意思係咁樣嚇。咁啊，由觀身啊到觀心，乃至觀種種嘅因緣，所有嘅罪業咧，都點樣啊？都有佢嘅情況喺度嚇。咁啊後邊咧就有講咗好多關於業力嘅情況啊，殺業嘅情況，又有所謂四狂啦、十欲啦嚇，咁啊等等嘅情況，就係話喺呢啲嘅情況之下，第一如果唔係你本身唔係你本身自己喺一個混亂嘅情況、混亂嘅心識狀態，你個心唔係你本身一個清明嘅心咧，去殺咧嘅時候咧，呢個業力都不定㗎，都係講緊因緣嘅問題，又講緊十欲啦，裏邊有講所有嘅業力咧，我哋凡夫認為執着佢其實咧係實有咁其實咧呢係從佛陀喺第一義裏邊所見到喺例如534頁裏邊所講，佢話喺第一義中裏邊一切其實佛陀喺佛陀嘅眼睛嚟嘅，喺佛陀嘅證悟裏邊嚟講，一切都係點樣如幻無實咁呢個就係智者裏邊咧所睇到嘅一個真實嘅狀態真實嘅狀態咁佢咧就同阿闍世去講出呢個情況咁所以咧最後所謂殺呢個字咧喺第一義裏邊嚟講咧佛啦就去一步步咁樣去令到阿闍世王咧對於見到呢個所謂罪業本來係實，必定自己要落地獄咁佛陀咧就從第一義諦嘅本身去將佢點樣教導阿闍世王令到佢點樣對於所謂執實，然之後咧轉為一個解脫之道，知道乜嘢罪性本空，心係可以轉變嘅，咁呢個先至有辦法可以點樣先至有辦法有得救所以我哋講話罪從心起，將心慚心讓滅時，罪亦亡，心亡罪滅，兩皆空，是則名為咩真懺悔因為我哋幾時先可以做到呢樣嘢咧？咁樣咁所以但係佛陀就係喺經典上邊咁樣去教導我哋咁跟住咧，阿闍世王咧能夠觀照到聽到佛陀咧咁難得咁樣嘅開示之後咧對於所謂嘅必墮地獄所謂嘅殺嘅業所謂五蘊呢啲咧道理咧聽完之後咧佢個過程係點咧？由佛嘅說法，王去聽法，乃至到咧最後佢自己點樣自己咧能夠親證無常跟住咧就點樣就去皈依就正正式式咧點樣去皈依佛咁因為咧阿闍世王咧透過佛嘅指導然之後咧去觀察自己個所謂嘅身心，呢個五蘊都係點樣呢個五蘊只不過咧都係剎那生滅嘅呢個所謂心識咧都係千流變化，無常大壞。於是乎咧佢恍然大悟咁呢種恍然大悟咧即係達到叫做乜嘢生起咗呢個所謂無常苦空無我嘅正見既然能夠生起無常苦空無我啦，我哋就稱之為乜嘢稱之為轉凡成聖阿闍世王咧聽到佛陀所說就能夠點樣對於佛咧嗰種說法咧聽聞到佛嘅說法之後咧生起一份正信去到542頁咧咁跟住咧確信確信乜嘢咧？確信咧佛咧所教嘅所講嘅佢自己咧能夠點樣喺542頁嗰度講咧佢話以時阿闍世王如佛所說觀色乃至觀色呢個一個就係色法嘅色物質，一個點樣一個係心法。作是觀已，即白佛言：世尊，我今始知色是無常，乃至色是無常。呢句裏邊咧，其實就已經係講到俾咧，唔係喺認知上面知，而係佢透過觀察、透過禪定，然之後去見到法嘅真相。呢個真真正正係乜嘢見到諸法嘅本性無常、苦、空、無我。咁呢個就係聖者嘅境界。咁所以咧，兜兜轉轉咧，阿闍世王咧，跟住就點樣就由凡夫一路聽到佛嘅教導然之後咧
就成就咗聖者嘅位置啊！咁喺543頁嚟講啊，世尊我亦曾聞，須彌山獲四寶所食，所謂金銀琉璃玻璃，若有眾鳥隨所習住，則唐其色。雖聞是言，悉不審定。我今來至佛須彌山，則與同色者，則知諸法無常，苦空無我嘅意思係咩咧？我而家已經見到佛所睇到嘅嘢。我見到佛如須彌山一樣發放種種嘅彩嘅顏色，呢個咧亦都係代表阿闍世王已經能夠證悟佛所講到嘅道理，佢已經知道啦。呢個咧就已經係一個親證嘅一個表現啊。所以咧544頁最後，我今點樣啊？此見啊，佢話咧之前咧佢話我見世間從依蘭子生依蘭樹，不見依蘭生旃檀樹。我今此見啊，從依蘭子生旃檀樹啊，咁即係話咧，本來咧我就係一啲雜樹雜草，而家咧我就變咗咩啊？旃檀之樹啦啊，咁啊，所以咧呢個咧就係阿闍世王咧嘅一個轉變嘅心路歷程，都未止噃啊。雖然轉凡成聖嘅話，轉凡成聖都冇乜咁大不了嘅啫。我哋成日話二乘聲聞嘅人咧，都點樣啊？都能夠已經可以見到無常苦空無我，成為阿羅漢啦。未夠，阿闍世王咧，佢仲最後講乜嘢？佢話咧喺545頁，佢講一句，佢話佛言實大王善哉善哉，我今知愚必能破壞眾生惡心。呢個就係佛教講啦。跟住咧，阿闍世王，世尊，若我審能破壞眾生諸惡心者，使我常在阿鼻地獄無量劫中，為諸眾生受大苦惱，不以為苦。咁即係咩意思啊？我除咗自己能夠解脫之外，我亦都要為眾生點樣啊？落地獄嘅眾生，我都要為佢去受苦。咁呢種係邊個嘅心嚟㗎？係啊，呢個咧係用一種無上嘅菩提心啊，無上嘅菩提心啊，去令到咧佢話，即係意思就係話咧，王咧就點樣啊？已經發大菩提心，佢由佢自度懺悔到咩嘢？佢寧願點樣啊？度他啊，去幫助眾生，令到眾生點樣啊？去破佢嘅煩惱惡心咁所以咧佛咧就話善哉善哉嚇，咁啊知道佢有呢一種咁嘅心願嚇，跟住咧佢就仲可以話要寧願自己落到阿鼻地獄咧，代眾生受苦都不以為苦嚇。咁跟住最後咧個情況係點諗啊？阿闍世王搞掂咗啦，懺悔完畢啦，自己又仲可以發埋菩提心啦。下邊裏邊一大串咧545頁，佢咪帶咗一大班人去嘅。摩羯陀國無量人民悉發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心，就因為大王發心，所以全國都發心。於是等無量人民發大心故，阿闍世王所有重罪即得微薄。係咩意思咧？阿闍世王發大心，身邊嘅人發大心，全國嘅人發大心之後，可以幫助阿闍世王所有嘅重罪變成點樣啊？微薄。咁即係咩意思？眾人嘅力量可以改變個人嘅變現，咁係咪需要廣結善緣啊？係咪需要大家幫忙啊？我哋一個就算我幾惡嘅人都好，大家眾志成城，你可以幫到人，大家一班人可以幫到人㗎。意思就係咁解啊！意思就係咁解嚇。後邊咧就有種種即係所以咧帶住成班人去咧都啱嘅。點解？因為大家齊都發心，齊都發菩提心啦。咁跟住點樣啊？咁就王咧自己又改變啦，所有眾生都改變啦，共業咧又可以轉成別業啦，咁跟住咧咁就叫做咩嘢？皆大歡喜啦咁下邊咧就有好多王咧就去供養啦，跟住咧佛咧就講好多仲好多讚佛嘅偈語啊等等咁跟住咧就其實都係咁樣，即成個過程咧就係阿闍世王植佛聞法，跟住咧如理觀修，生起正見，至心懺悔，最後發菩提心，然後利他回向咁我哋叫做做到乜嘢咧？心王罪滅兩俱空嘅意思就係咁解嚇。咁阿闍世王咧又搞掂咗啦。咁我哋幾時搞掂咧？咁我哋咧係啦，讀完呢卷我哋先再講吧。咁已經超時啦
咁啊就係啦，呢個係一個好鼓舞嘅故事。所以我點解我今日好盡力咧，就將個故事去講俾你聽，因為呢個故事真係一個好鼓舞嘅故事啊！原來一透過咁樣咧，原來有方法可以令到一個罪大惡極嘅人咧都可以轉變，仲可以咧令到除咗眾人改變之後，令到可以幫助到自己，咁啊真係你叫做最後就叫做皆大歡喜啊！咁關鍵都係要有親近善友啊，要聽聞正法啊，能夠觀啊身心啊呢個所謂嘅無自性啊畢竟空，最後咧能夠得到解脫啊！咁好啦，今日咧就同大家講到呢度啊，咁啊，唔多分。南無世迦玛尼叭南無本師釋